Bangkok，我哋又嚟啦！自從上年6月21號離開咗曼谷返香港之後，由於疫情嘅反覆，旅遊業可以話係完全停頓，想飛都唔係咁容易啊！加上喺我返香港之後，為食安娜足足抱養咗好幾個月，咁就更加唔使諗可以去邊度啦。不過佢依家已經好返七七八八㗎啦，好快又可以見到佢喺鏡頭前面出現。我哋真係好掛住曼谷，成日都會留意佢啲新聞嘅，睇下幾時可以有機會再返去。同埋我哋間唔中都會回顧下自己啲 YouTube 片，睇翻啲嘢食，真係流晒口水啊！唔係講笑啊！其實喺流緊口水嘅期間，我哋已經發現咗泰國終於都局部開放咗 Bangkok 嘅旅遊啦。有個叫做特殊旅遊簽證 STV Special Tourist Visa， 機會嚟啦，飛運！網上似乎都有唔少嚟自世界各地嘅資訊，教人點樣申請呢個 STV。但係我哋喺香港出發，梗係上泰國駐香港領事館嘅官網睇就最穩陣啦。一打開領事館嘅網頁，我哋隨即可以發現有9大點。其實話易唔易，話難唔難，不過就相當之煩。我同維食安娜分開申請，前後後都去咗8次領事館，先至成功簽到個 visa。不過大家唔使驚，只要你慢慢睇落去，就唔怕好似我哋咁碰咁多次釘啦。不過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個 channel 先，仲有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如果見到廣告嘅話，千祈唔好 skip，要幫手睇咗佢啊！講翻呢9大點先，其實頭5點都冇乜難度，1、2、3主要都係填翻啲申請表啊，同埋一啲證件嘅 copy。第4點嘅 COE 其實係要簽好咗 visa 之後先處理到嘅，所以暫時又係唔使理。第5點呢，就只要你有50萬泰幣等值嘅存款喺戶口，你 show 翻張 bank statement 俾佢就 OK 啦。至於第8點完成隔離後嘅住宿呢，只要你提供翻佢要求嘅資料呢，就冇問題啦。但係記得要俾埋張已付全數嘅證明佢哋先可以嘅。反而最棘手仲搞到我哋差啲要放棄計劃嘅呢，就係嗰個醫療保險嘅問題啦。另外酒店都係一樣有啲繁複。最後嘅第9點就係，如果要同住嘅話，必須要有 official 文件證明你哋係配偶或者係你嘅子女先至得。即係話，如果你只係男女朋友關係的話，你就要諗諗辦法啦。另外再提提大家2件事。STV Visa 申請費用係600蚊港幣，領事館只係收現金嘅啫。咁帶齊文件申請嗰日呢，就要即刻交噶啦。呢個 STV Visa 一簽呢就簽90日，咁而且可以延簽2次，即係最長喺泰國呢係可以逗留270日嘅，咁相當吸引。不過呢款簽證呢，去到9月底呢就會結束噶啦。咁想坐尾班車嘅話呢，就要快啲啦噃。雖然領事館嘅9大點入邊呢就冇提到機票呢一點。但係你申請得嘅話呢，都應該準備下啦，因為之後嘅保險同埋 COE 都會牽涉佢喺入邊嘅。但記得注意翻個日期，因為依家 Bangkok 唔係好似以前咁 daily 日日有機噶。咁喺進行 Visa 大作戰之前，當然要揾咗佢張申請表出嚟先啦。好簡單，只要喺佢嘅網頁入邊 Consular Service 入邊嘅 Application Forms， 跟住第1個就係啦。咁填呢張表呢，主要都係你啲個人資料啦，但係記得我哋係剔翻我哋嘅 Tourist Visa。嚟到6.1呢個部分，亦都係我覺得最棘手嘅醫療保險。領事館網頁呢係有條 link 俾我哋 click 入去嘅，佢有一紮指定嘅泰國保險公司可以選擇。我同維食安娜逐間睇逐間問，啲價錢相當恐怖，動輒都去到成6000蚊至8000蚊港幣一年，搞到我哋差啲想放棄咁滯啊！但好彩，最終都俾我哋揾到一間平一大截嘅，就係呢間啦。一 click 入去，大家就見到個保費係由3900匹起，係一個完全可以接受嘅水平。不過我哋當時揾嘅時候呢，個網頁並唔係咁嘅，我諗佢應該修改過啦。對我哋嚟講，買呢個保險呢，純粹係滿足 Visa 嘅要求嘅啫，因為我哋本身各自都有自己嘅保險。不過由於呢個係指定項目，我哋就唯有照做啦。首先，我哋要睇清楚個 plan 係咪 cover 40萬匹嘅 inpatient 同埋4萬匹嘅 outpatient， 再加埋好關鍵嘅墊底費10萬匹，咁先可以做到佢最平嘅保費。即係話有咩事要 claim 嘅話呢，自己就要墊咗差唔多25000蚊港幣左右啦。如果你自己本身冇保險嘅話，咁就要諗清楚啦。對嗰個 plan 係啱嘅話呢，
咁你就可以直接 apply 或者 send message 去查詢啦。apply 咗之後，佢哋好快就會 email 兩個 file 俾你填翻啲資料。當然，我哋要對下係咪 deductible 啦，係咪40萬 inpatient 同埋4萬 outpatient 啦。冇問題嘅話呢，咁就可以開始填啦。第一份主要都係填翻啲個人資料同埋病歷咁樣。雖然份 form 好似好多泰文咁，但其實佢有埋英文喺入邊。不過真係睇到眼都花埋嘅。由於我哋10萬蚊美金保障額嘅嗰份保險並唔係同佢哋買啊，表格上面呢就會叫你提供翻保你呢樣嘢嘅嗰間保險公司名稱同埋嗰個保單嘅少少資料。所以我建議最好呢都係處理咗6.2先翻嚟搞6.1。如果唔係呢，就會棘棘地啦。至於第二份其實都係 questionnaire 嚟嘅啫，主要都係問你去過邊啊嗰啲嘢等等，一啲都唔難填嘅。填好晒啲嘢，俾埋錢之後呢，大概3日左右，佢就會 email 翻張 insurance certificate 俾你。咁上面除咗有你啲個人資料之外呢，最緊要佢就係寫明你嘅保險係 cover 咗 outpatient 4萬匹 ，inpatient 40萬匹，仲有所有關於 COVID-19 嘅 medical treatment 佢都包埋噶啦。咁你記得帶埋呢張嘢去申請 visa 啦。翻嚟6.2，即係10萬蚊美金保障額部分。其實喺香港如果有買危疾保險嘅話呢，都可能夠 cover。咁但佢必須要註明呢係包括呢個 COVID-19， 咁就有啲難搞啦。雖然我哋都揾咗2個 agent 幫手問下有冇辦法出到呢張 cert， 但係個 visa 呢實在太趕急嘅關係，我哋等唔切。又喺網上見到有啲外國人係揾咗一間叫做 InsuBuy 嘅中介公司去買呢個保險而成功入到泰國，仲要唔貴添。咁所以我哋就嗱聲即刻上網搞啦。入到 InsuBuy 嘅網站，記得揾翻 COVID-19 Travel Medical Insurance， 又或者好似我咁，直接喺 Google 嗰度打 InsuBuy COVID-19 International Travel Insurance， 咁就直接嚟到呢個版面啦。要填嘅資料相當簡單，你只要跟住逐樣 click 就 OK 啦。首先我哋要填寫出發嘅日期啦，跟住就係回程嘅日期，然之後年齡呢好重要喎，唔可以填錯。因為唔同嘅年齡呢個保費係唔同嘅，咁你跟翻你係幾多歲就寫幾多歲啦。咁你嘅 citizenship 係咩呢？我係香港就寫香港啦。然之後 mailing address 我哋唔喺美國，咁寫 outside USA 就已經可以噶啦。跟住就係選擇嘅保額啦。由於我哋需要嘅係10萬蚊美金嘅保障，咁我哋就要揾10萬蚊至11萬呢個 range 啦。咁 coverage area 呢，咁我哋係要填 international 嘅，不過 exclude USA。跟住 home country 喺邊度呢？我哋喺香港，又填翻香港啦。咁由於我哋係未出發嘅，咁呢度我哋就填 yes to depart。填好晒啲資料之後呢，我哋就可以 get codes 啦。嚟到呢版呢，我哋見到有幾個唔同嘅選項。咁我哋揀個最平嗰個，即係呢一個 Atlas Essential International。咁又係啦，見到呢個 deductible 啦，我哋將佢墊底墊到最盡5000蚊美金，咁個保費呢，即刻你見到係平咗嘅。咁同埋留意翻啦，佢係包括咗呢個 COVID-19 嘅，冇問題呢就可以買啦。嚟到呢一版，主要都係輸入翻一啲個人嘅資料。咁我哋記得喺 destination 嗰度呢打翻泰國，咁就 OK 啦。唔使1日，你就會 by email 收到佢個 confirmation。咁你當然係對翻你個名啦、passport number 啦、出發日期、回程日期同埋個 destination 啱唔啱？咁我哋去泰國當然係泰國啦。咁拉落去呢，好清晰，你就會見到你嘅保額就係10萬蚊美金啦。咁連同呢個墊底費，仲有其他嘅保障。咁最重要呢，佢亦都用紅色幫你 highlight 咗，就係要將 COVID-19 列入咗去你嘅保障範圍之內啦。啱啱講過話，香港嘅危疾保險係有機會 fulfill 到6.2嘅要求。結果我一位喺寶城嘅 agent 幫我追查到，原來真係得嘅。仲幫我問佢公司出咗封證明書，寫明我嘅保障係包括咗 COVID-19 在內，同時喺泰國亦都適用。雖然我收到呢封信嘅時候，我已經成功簽咗 visa 啦，但係都真係勞煩晒佢咁幫手啊。其實佢只係幫我跟啲孤兒單，但係都咁熱心，真係好多謝佢啊。等我喺度幫佢賣個廣告先。如果大家有任何保險嘅問題，即管考慮下 contact 佢啦，佢個 contact 就喺呢度啦。相比起另一位真係跟開我哋嘅單，但又乜都話唔清楚嘅，仲竟然俾佢公司個客戶服務熱線叫我自己去查詢，我真係 Oh my God 啦！講完保險，輪到另一關就係隔離酒店啦。
領事館網頁呢，同樣係有條 link 俾你 click 入去嘅。不過我做呢條片嘅時候呢，咁啱就唔 work，所以我用翻當時佢 convert 我去嘅 Agoda 網頁先。除咗經 Agoda，其實直接同酒店 book 都可以。依家有成137間指定嘅隔離酒店可供選擇，咁大家可以視乎翻大家嘅需求而揀啦。一入到 Agoda 嘅版面同平時好唔同，呢度寫明咗係 quarantine package 嚟嘅，地點當然係 Bangkok 啦。佢其實已經 default 咗你係 book 15晚噶啦，因為14天隔離，佢哋係用14個24小時嚟計，所以個指定隔離日數其實係16日15夜先啱嘅。選擇房間嘅時候呢，有少少嘢要注意啦，因為只有配偶同埋你嘅子女先至可以同埋一間房隔離嘅啫。如果你係普通男女朋友，咁就只能夠分開房啦，除非你能夠有文件證明你哋已經同居超過2年或以上。不過係咪間間酒店都可以咁樣就唔清楚啦。成功 book 咗酒店之後，唔好以為可以大安旨意住，酒店好快就會 send 封 email 俾你問你攞一啲資料噶啦。而呢啲資料據酒店所講呢，係需要交俾政府同埋佢哋嘅 partner 醫院嘅。咁要啲咩資料呢？分別就係你嘅 passport 啦、機票啦同埋健康聲明。如果係要同住房間嘅話呢，仲需要提供埋結婚證明文件或者係你嘅子女嘅出世紙等等。俾晒呢啲資料之後，酒店先會出翻張 confirmation 俾你嘅，而呢一張先至可以用嚟申請 visa。Agoda 出嗰啲 confirmation 呢，佢係唔算數嘅，咁呢度要留意翻啦。出發前24小時之前呢，仲需要提供埋你嘅所有保險啦、COE 啦、visa 啦，仲有出發前72小時內嘅 COVID test 陰性報告，同埋醫生簽發嘅 Fit to Fly certificate， 咁先可以叫做大功告成。不過都只係講緊酒店呢一 part 啫。完成晒呢9大點之後，帶齊晒所有嘢就可以去領事館啦。泰國駐香港總領事館位於金鐘嘅東昌大廈8樓，只要喺金鐘廊沿住橋一直行過去，幾分鐘就到，非常方便。一切順利嘅話，只需要即場交埋嗰600蚊嘅 visa 費，之後佢就會俾翻張紙仔你，而張紙仔上面就會寫住叫你邊日返去攞 visa 啦。咁你睇翻日子，喺辦公時間內返去拎翻個 visa， 嚟到呢步，咁你都安心咗一大半啦。但係都仲有啲嘢要做嘅，就係 COE 啦。收到 visa 之後，只要你上翻佢哋提供嘅網頁，揀翻 Non-Thai Nationals， 然後一定要揀英文，因為中文入邊呢，你係揾唔翻駐港領事館嘅。一入到去，你見到4月1號開始，泰國又有新 update 啦。低風險地區嘅隔離日數由14日降到落10日。如果你有打針，仲只需要隔離7日添。如果你想嚟泰國，唔知大家會選擇邊個 option 呢？喺呢度主要都係 upload 翻一啲文件嘅啫。咁你唔好問我點解又要做啲刁逼奇嘅嘢啦。咁都嚟到呢一步咯，咪繼續加油咯。由於佢呢度有條片講解得非常之詳細，咁所以我都唔多講啦。搞掂晒之後，你就會得到一個 number， 咁你記住 keep 住佢咯。佢除咗可以用嚟做 COE 嘅 checking 之外，之後你都仲要用佢嚟登記 Thailand Plus 個 app 嘅。大概2至3日左右啦。當 COE 成功批咗，你就會收到一個 email。個 email 除咗 attach 咗張 COE 之外，佢仲提埋你一啲入境泰國嘅時候呢要準備嘅嘢嘅。喺呢度你會有4樣嘢係未做嘅。首先就係 Fit to Fly certificate 同埋 COVID test 嘅陰性報告。雖然呢2樣嘢係出發前72小時先至做得到，但係最好就預先 book 定啦，費事臨門一腳撻 Q 就弊啦嘛。由於泰國指定要做嘅係 real time PCR test， 我同為食安娜 target 咗揾啲私家診所去做，諗住可以快啲。咁我哋揾咗一大輪，終於俾我哋揾到一間叫做深城嘅診所，佢可以一站式幫我哋搞晒個 test 同埋張 Fit to Fly certificate， 每人950蚊，私家嚟講似乎係算平噶啦。最後2樣要做嘅嘢就係填埋一張叫做 T8 form 嘅健康聲明，另外就係 download 定 Thailand Plus 嘅手機 app 啦。佢都有好詳細嘅圖表教埋你點樣整個 app 噶啦，咁所以我都唔講啦。泰國見啦！好啦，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記得俾 like、comment、share， 記得訂閱我哋 subscribe 啊，搵啊！